OK， 咁啊啱啱影咗俾大家睇啦，呢個咁我就食咗一嚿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佢個醬汁咧就有3個醬汁啦。咁呢個就係薑蓉啦，呢個係醬油膏係啦。呢個咧我就唔知係咩，但係呢個咧辣辣地係配合個雞咧就係好好食嘅。嗱咁好啦，而家咧就俾大家睇下個雞係好滑好嫩嘅。咁其實我成日都覺得海南雞飯除咗隻雞係精髓啦，當然其實佢呢個醬汁咧都係精髓。咁但係我淨係叫雞就冇叫到嗰個油飯啦。咁所以我自己呢個我自己嘅。咁我啱啱睇下先，食啖先，係滑嘅，係 Q 滑，同埋係多肉嘅。咁當然啦，我亦都問過阿老闆啦。咁阿老闆話咧，其實佢每一日咧8點鐘咧就會翻到鋪頭咧去整啊，就係即日整嘅，就唔會隔夜整嘅，就要浸雞噶嘛。咁啊朝頭早8點翻去整啦。咁啊蘋果一日都賣到60隻，甚至乎 weekend 咧係賣到80隻添㗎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咧真係有興趣去試下咧，咁就不妨真係去到呢一個地方試一試。